啱啱過30歲嘅女士。OK， 好，下一個環節好鬼快咧，呢一個環節咧就話原來9月22號咧就係中秋節，咁咧我哋咧希望各位講咗啦呢度。希望各位咧藝員咧同時咧就係搞一個叫做愛情大考驗。咁啊，因為呢個戲咧都係恩怨情仇啦。咁啊講到情咧，就一定係關松哥事㗎啦。因為松哥從影以嚟咧，都不知挑逗過幾多戲中物，不知挑戰過幾多女藝員嘅演技嘅。我想咁講，其實好失敗嘅我。好，咁啊，但係點樣失敗咧？就睇睇啦，因為今日咧就希望佢喺戲裏面咧纏繞住佢嘅兩位，包括呂有慧同埋葉童咧，就係喺台上面咧就正正式式再一次挑戰。因為戲裏戲外佢哋都鬥㗎啦，戲裏邊咧由下個禮拜開始係睇到佢哋兩個咧係點樣咧係爭松哥嘅身家啫喎，唔係爭佢個人啊。咁但係咧今日咧既然係咩團圓咧，咩中秋咧，就準備搞一份咧就叫做特餐。呢一份特餐咧就係叫做迷魂餐。咁啊希望咧呂有慧啦同埋葉童咧兩個咧係施展渾身解數咧搞一個餐咧就俾阿松哥食。松哥你食唔食就一間你決定啦。哇！我而家餐都未食啊，呢邊真係我唯有食一餐。好，咁啊我哋要分兩組啦，包括咧 A 組咧就葉童帶隊，有佢個女咧係梁靜琪啦，仲有咧就係榮海集團嘅秘書長阿張嘉怡啦。樂應棍咧就雖然咧同阿松哥喺戲裏面咧就死對頭，但係今日咧佢都整一份咧係食到佢嘔嘅早餐。咁啊 B 組方面咧就有咧大家都唔聲做咗一夜情嘅呂有慧啦、楊秀慧啦、張正國咧你就過嚟呢邊唔該，同梁正國同埋咧就係羅樂林咧就一齊咧係喺2分鐘之內咧整一個早餐。2分鐘之內點樣為止贏啊？請問松哥你要企中間接受呢個大懲罰，開咗未㗎？包括啦你要企中間，因為要影相，你企中間唔該。因為咧，哇你搞乜嘢啊？你識唔識組整？喂大佬啊！阿姐啊，你搞乜嘢？搞到你識唔識嗰個牙攬啊？咁鬼大煙嘅，你識煩啲？佢放咗牛油㗎啦，你放多啲啦。哎呀，你用咩迷魂功啊？你啲問迷魂功嚟。好，嗱材料呢就包括有真蛋6隻，7隻，真嘅火腿同埋香腸，有2個番茄同埋麵包。有人幫手啊？咁咧就搞掂啦。咁啊，呂有慧聽講咧，你入廚都幾廿年㗎啦，係嘛？麵包要切嘅咩？呂有慧，你係咪入廚幾廿年？切靚啲啊！入廚 OK。咁你有冇整過早餐啊？有啦。我話講俾阿松哥食喎。松哥食而家整啦。好啦，呢嘢勁啊！煎雙蛋，睇睇葉童先。葉童咧，我同佢拍過好多個戲㗎啦。戲裏戲外我哋都好 friend 嘅。係啊。咁但係咧，我哋髮型咧都不經意地相同添。一可以我係跟葉童嘅髮型嚟整嘅個新戲。好啦，但係我知道咧喺戲裏面咧，阿 Toby 咧就係做醫生嘅，咁你做施手術嘅。但係咧，其實我哋喺舊年拍呢一個戲咧。Toby 都整咗唔少嘢俾我哋食㗎啦。咁啊，我睇到咧喺現場呢一度咧，葉童咧就首先搞咗一個咧叫死心塌地嘅三文治。咁佢死力咁樣咧就將呢一個方包咧甩到不似人形。咁咧就搞到咧就有2個心出嚟。好啦，哇！呢個破碎的心啊，你睇下幾鬼多。好啦，咁梁靜國咧又好學又整心形。點解人整心你又整嘅咧？你可以突破啲，唔好整濕嘅，你整先㗎。對唔住啊，開始有香味啦喎。開始有香味。點解你要食嘅？再望望呢邊啦，加咗大量人造牛油嘅呢一個鑊咧，就已經唔再起煙啦，非常之好。但係你嗰2條腸啊，好似唔係好熟喎，未熟，係嘛？係點樣？因為你係睇到我幾咁慷慨，幾咁慷慨，肯一陣間食佢啲嘢分俾人食㗎。肯分俾人食。好，咁雞蛋咧你就用咗2隻係咪啊？阿梁正國。2隻。
因為你咧就因應個劇情啊，呂有慧，你同阿松乖戲裏面咧就播咗好多煙幕出嚟，就隱蔽咗你哋嗰個一夜情，就搞到生咗個林峰。呢、個又係咧特登安排嘅，係咪啊？係啊，係啦。係啊，松哥就係一夜情啫嘛，一夜情就有咗一個林峰。其實你哋兩個拍拖嘅，又去遊樂場騎木馬嘅，即係因為片場嘅關係剪咗啫，係嘛？唔係，我哋有後生嗰段戲㗎，係不過唔係我哋對佢演啫嘛。係，我哋知道咪就係話嗰啲咁嘅情侶嗰啲啦。我唔知係咪一夜情啦，個劇本冇交代嘅。嗰陣時我哋一路拍拖拍咗好多年嘅時間啦，松哥係咪有幾耐？你健唔健康㗎？喺戲裏面？我健唔健康？我健康。健康一夜情得㗎啦。係啊，松哥梗係健康啦，大家都知啦，所以一夜情 OK 㗎啦。好，我哋睇睇先。喂，2分鐘喎，喂，話時話2分鐘食得㗎啦，你哋搞咁耐嘅？得啦喎，呢邊又得啦喎。時間所限喎，得㗎啦噃。好。哇！真係家庭主婦喎，佢哋啊。好，首先咧睇睇呂有慧呢一邊，知無知樣啊！呢個咧就俾大家睇睇啊，松哥，請你哋要試食嘅。呢個咧就一塌糊塗咁樣，我就唔知係咩。請問呢2塊咧，你俾嗰啲記者朋友影影，呢2塊咩嚟嘅？呢兩塊係心形嘅麵包，心形嘅麵包。哇，好似羊咩鬚咁。OK，就一對未熟嘅腸。經咗人手切嘅番茄 ，OK， 咁啊，松哥敢唔敢食？我唔敢講啦。呢個雞蛋咧可以食。雞蛋就真係食得，其他就松哥請你品嚐一下啦。好，哇，松哥，我知你乜嘢都為藝術咧，又貢獻好多，不過今次真係本住會屙嘅心態咧，就去食。唔會屙嘅。果然有蛋味喎！果然有蛋味啊！即係真㗎咯喎！哦 ，OK， 好似你一樣，一個真材實料嘅資深藝人。好，嚟啦！明顯我哋呢啲靚好多啦，你睇下幾清新。嗱，即係我身為呢個主持，我覺得 presentation 咧就真係要同呢個凌亂美，凌亂美，整齊嘅美喎你咁啊！唔係呢個整齊嘅美，所以揾你做。好大都試一啖。嗱，材料都大家一樣，但係我睇到呢個 A 餐同埋 B 餐嘅分別咧，就係葉童呢一個咧係冇用到番茄，而佢咧係用炒蛋嘅。B 餐方面啊，呂有慧一個咧用咗番茄，但係咧就用滾蛋。哇！最好食豆啊！亂咁搞咗個蛋。家下最好食豆啊！最好食啲豆，你真係執到啦！我琴晚熬咗成晚啊！呢頭好，得。咁你唔可以咁樣食兩家茶禮嘅喎。如果佢冇食到2家茶禮，整個摘星之旅嘅劇情點發展呢？所有逢源喺佢度。好，咁啊，松哥，最殘酷嘅一樣嘢你都要分出㗎啦，唔準話2個都咁好㗎，冇行㗎。我知你不嬲都唔以行嘅做法嘅，認真啲。老實講，我啊梗係幫老婆嘅。我唔幫老婆唔得嘅，你揾翻個大佬啦。好，一個咩啊？喂，我入咗呢家嘢，我都唔知今晚我。生仔一落風咁。係我仔唔嚟咧。我唔係佢病咗，我咁咪整親啊！好，喺醫院休息緊。多謝你。咁啊，呂有慧，你話好肚餓，你自食其果啦。係咪你自己食翻自己嘅結果啦？可以自食其果，我真係人都自食其果。係啊，每個人都自食其果㗎啦嗬。幾位斯文啊！好食啊！我知好食啊，罐頭嚟㗎嘛，梗係知好食啦，唔係人哋都唔會好啊！請我哋嘅同事們咧搬一搬走我哋呢個，一塌糊塗嘅早餐。好，又睇到有